大家好，我係阿 Yan， 我係一個歐織同旅行嘅愛好者。如果大家有睇之前嗰3集，就知道我去咗日本、香港同埋台灣嘅無線店朝聖，當然都忍唔住買咗唔少電利品啦。好多謝之前有網友留言提議啦，希望我拍多啲無線實測片。我覺得呢個建議非常好啊！既然自己買咗返嚟，又真係用過，咁不如都分享埋實際嘅使用感受，等大家買之前可以多一個參考。今集我就會用一套固定嘅評分標準，逐款無線就做測試。先講明啦，我唔係無線專家嚟嘅，只係一個普通嘅歐織愛好者，所以以下嘅分享都係我自己嘅使用體驗同埋感受。每個項目我都會用同一個準則嚟到評分，5粒星星就代表最好，0粒星星就代表最差。事不宜遲啦，咁今集嘅主角就係我喺日本 Usawaya 買返嚟嘅 Chenille Yarn。Chenille 呢個字其實係嚟自法文嘅，意思就係毛毛蟲咁解。因為呢一種紗線表面毛茸茸，好似毛毛蟲咁，所以就叫做 Chenille。有啲地方會叫佢做毛絨冷啦，或者係雪梨爾冷。佢最大嘅特色就係又軟又毛神神，好多人會用嚟織公仔啦，或者係有毛絨效果嘅作品嘅。首先係柔軟度，摸上去已經覺得好柔軟好 fluffy 啦。睇睇摸上手嘅感覺先，覺得佢軟得嚟其實都有啲彈性嘅，而且佢好滑嘅，完全係冇吉嘅感覺。氣味我都列入為評分之一啦，因為其實網上好多網民都反映喺某啲平台買返嚟嘅毛冷啦係會有陣化學嘅味，或者一啲好唔舒服嘅味嘅。咁收翻我喺 Usawaya 買入嘅無線都唔會有味道嘅，咁呢個可以大家放心購入。至於歐織手感方面就如佢嘅特性一樣啦，又順又 fluffy 又滑嘅。咁so far都一路勾其實都係好順啦，冇話勾住個勾針啦。而拉線方面亦都係好順嘅。咁你見到其實佢入邊係有條線芯嘅，咁跟住線芯就有啲毛包圍住，咁所以基本上佢都好難會係分叉嘅，勾耐咗亦都唔會覺得手攰。好啦，嚟到針目清晰度啦，我覺得呢一個係 Chenille Yarn 最大嘅問題，就係因為佢本身係毛茸茸啦，所以其實好難睇清楚針目嘅。如果你係新手嚟講就唔係咁容易掌握到啦。而呢個時候記號扣就係你嘅好幫手啦。如果你真係唔清晰，每一個針目都可以加個記號扣幫你噶。不過我都有方法可以解決嘅，係跟住落嚟第5點就會提及到噶啦。咁呢個其實佢就建議用日本鈎針4至5號嘅。咁4至5號嘅鈎針即係代表其實係2.5mm 至到3mm 嘅。咁大家可以考慮，因為其實我試過用呢一隻冷有少少毛茸茸嘅感覺其實你如果係初學嘅話啦，係有少少難去睇針目嘅，即係你勾嘅時候如果你經驗唔夠啦，有機會係因為嗰個針號太細啦，令到針目就唔係好清晰嘅。咁但係其實你都可以試嘅，呢一隻就係我用3mm 鈎針啦，去到勾出嚟嘅。咁基本上佢個 size 就會比起呢一隻就細大概1cm 左右嘅。啡色呢隻我就係用5mm 鈎針去勾嘅，係啦。咁織出嚟就會細隻啲嘅。呢個就係我半完成嘅作品啦。因為我發現呢一隻毛線其實用粗身啲嘅針號啦，大少少嘅針號織出嚟都好得意嘅。咁所以其實呢兩隻嘅示範我係用咗5mm 嘅鈎針。呢個都係一個好機會俾大家睇到如果同一隻冷啦粗度完全係一樣但係我哋如果用唔同嘅鈎針勾完之後佢嗰個織力嘅 size 嘅唔同噶。大家覺得呢隻小樹熊得唔得意呢？4月嗰個 trip 由香港翻英國之後好多童年嘅回憶都翻嚟啊 ，inspire 咗我去設計同埋勾織呢一個作品。冇錯啦，就係一隻由細食到大嘅治癒零食，好開心嗰隻小樹熊仔餅啊！呢個 pattern 同埋個教學影片已經喺 Referee 同埋 YouTube Store 嗰度上咗架噶啦，包含咗長達7頁紙嘅文字勾織 PDF pattern， 入邊亦有一條獨家連結，
只要一 click 入去咧，就會見到呢一條咧長達26分鐘嘅 step by step 勾織教學，可以慢慢一邊睇一邊織。只要你有基本嘅勾織基礎啦，識得織鎖針、短針同埋有少少嘅刺繡技巧咧，相信你咧跟住條片咧一定可以完成到嘅。入邊仲有分享埋一啲織公仔嘅進階技巧，啱晒咧勾織新手同埋有一定勾織經驗嘅你去試下。呢個月咧仲做緊優惠添，一齊 download 落嚟試下勾織一隻獨一無二嘅熊仔餅啦！好多謝晒廣告部嘅同事啦，咁我哋翻嚟無線實測嘅現場先。跟住我哋咧就要進行第6同埋第7項嘅測試。首先掃一掃台面先，呢兩個測試咧通常都係同步進行嘅，就係睇下擦線擦得順唔順啦，同埋睇下佢有冇甩毛嘅。好多 Chenille yarn 咧都係咧一擦咧就甩毛噶啦，唔擦就由自可，一擦咧就即刻棘實咗啦。相信係我一開始咧唔識用力，咁所以咧就扯甩晒啲毛，剩翻條線心咧就棘實咗。A few moments later， 最後咧我都用咗2-3分鐘嘅時間咧整翻鬆佢噶。大致上咧就係一開始嗰個棘啫，之後某啲位咧都會有少少棘嘅，但係慢慢用陰力咧拉翻鬆佢咧就 OK 啦。建議大家擦線嘅時候咧就唔好用蠻力啦，慢慢一下一下咁拉咧就會比較快。擦嘅時候咧，相信大家都睇到佢甩毛嘅情況啦。講真咧就唔算嚴重嘅，可以接受啦。好，之後咧就係拉力測試啦。我都用晒咧全身嘅力咧嚟到去拉，嘗試要拉斷佢。不過咧佢都好堅韌嘅，線心咧都冇斷到。至於織出嚟嘅效果咧，我都好滿意嘅，因為佢咧真係好毛茸茸啦，而且咧係好舒服、好軟熟嘅。咁所以咧我嚟織我想要嘅 Amigurumi 咧就啱晒啦。價錢方面呢，佢一嚿係賣緊98 yen， 咁就25 gram 左右嘅，等於磅紙46p 啦，或者係港幣4個7左右。咁我都上網 check 翻啦，咁睇翻呢，我之前有介紹過嘅英國4大網店，同埋另外一間喺英國呢好多分店嘅 Hobbycraft， 發現價錢呢都冇Yusawaya咁平，最接近呢就係 Lovecraft 啦。而家佢做緊特價呢，所以呢每25 gram 呢就為翻係71p 嘅。好，咁最後呢都 list out 翻呢10個項目嘅評分俾大家參考下。整體而言呢，由於佢好 fluffy 同順滑，好啱用嚟咧織公仔或者織一啲咧有毛茸茸效果嘅織物，譬如一啲細細個嘅 cushion 套或者枕頭套咁，貪佢夠軟鎖，但係佢就未必適合需要經常擦線或者用嚟做一啲超精細針目嘅作品啦。總評分呢，總共係會有4粒星嘅。2026年已經過咗一半啦，一年容易又中秋，呢隻兔仔燈籠呢好受全球華人歡迎，一齊重溫翻呢一段教學影片，一齊勾織咁可愛嘅兔仔燈籠啦！